好啦，我哋而家上船啦，嗱都係一樣嘅，入閘都係搭八達通。咁你入得去㗎啦，呢個係4號碼頭，我哋去南丫島。耶！我哋架船喺嗰度啊。好，咁我哋上船咧應該有2層嘅。我哋應該今日會坐下邊嗰層咧，就冇咁拋嚟拋去啦。我哋行快啲先，嘟。哇！等先，出邊有隻 cargo boat 啊 ！Look at that cargo ship！ Look at that！ 係咪好大啊？嗱，香港嘅維多利亞港咧，因為好深啊 ，It's so deep in Victoria Harbour. You can get cargo ships into the harbour. Yeah, that's pretty cool. 我哋但係而家去上船啦！哇！我哋呢個船可以坐出邊嘅喎，呢個慢船可以坐出邊，但係裏邊又有冷氣嘅。耶！上船啦！好，我哋有好多時間應該。咁你上咗船咧，就揾位坐啦，小心。你又啱嘅時候，呢度咧你可以泊 BB 車啦，擺嘢，跟住就有好多位坐，可以坐上邊又得，下邊又得。咁我陣間睇下啲人啊，呢架船咧可以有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上船啦，好啦，拜拜。